大家好，今日錄個 video 咧，就想講解究竟磨刀棒究竟係咩嘅一回事呢？咁今日個 video 咧就會分咗5 part 嘅。第一 part 就係究竟咩係磨刀棒啦。第二，磨刀棒嘅種類有啲咩唔同嘅品種啦。第三，磨刀棒嘅原理。第四，佢哋嘅正確使用方法，同埋最後就係佢哋嘅限制係乜嘢呢？究竟點解有陣時好似會唔 work 咁樣嘅磨刀棒？咁咩磨刀棒呢？磨刀棒有啲人咧就叫做褐鐵嘅，咁英文咧就叫 honing steel 啦，或者 sharpening steel 啦。咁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。咁每一支磨刀棒咧都有一個手柄啦，有一個護手嘅位置啦，同埋有佢磨刀嘅位置嘅。咁護手嘅位置除咗係防止你把刀落嚟嘅時候整到手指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另外嘅用途嘅。咁一陣講正確使用方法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講到㗎啦。咁而家輪到磨刀棒嘅種類啦，咁就係物料上嘅分別啦。咁最普遍嘅，我哋有用碳鋼做嘅啦，有唔同形狀啦。嗱，最簡單就係一支圓形嘅，一般呢啲呢就有6寸啦，甚至去到12寸都有嘅。咁我哋點樣揀一支咁嘅要幾長呢？就係你屋企最長嗰把刀，你想 match 翻一支有咁長嘅磨刀棒啦。咁譬如你把刀係10寸呢。咁支磨刀棒呢，我就希望最少有10寸，咁樣先安全嘅。咁點解會有鵝蛋型嘅磨刀棒呢？大家都係用碳鋼做嘅。咁鵝蛋型嘅時候呢，咁你削刀呢，佢就會多啲 contact 嘅位置啦。咁你削得就會比較有效率啲嘅。咁講完碳鋼啦，咁就到陶瓷咯喎。陶瓷就比碳鋼硬少少啦。咁而且咧，陶瓷磨刀棒咧一般由500 grit 甚至去到2000 grit 都有嘅。咁 grit 數越高咧，其實就做出嚟嘅刀鋒會比較利少少啦，但係速度就會比 grit 數低嘅陶瓷磨刀棒慢嘅。咁到最後啦，就有仿鑽石硬度嘅磨刀棒。咁硬嘅磨刀棒有咩用咧？就係可以你喺上面削刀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快速咁攞走更多嘅物料啦，咁形成一個新嘅刀鋒。咁如果你把刀係好掘嘅時候呢，鑽石磨刀棒呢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但係因為亦都佢個速度比較快啦，削鐵嘅速度比較快呢，用嘅時候呢就要小心啲啦。好，咁而家簡單講下磨刀棒嘅原理啦。當你一把廚刀啦，重複不斷嘅使用嘅時候啦，咁你切嘢落個砧板度呢，咁日子耐咗呢，其實個刀鋒就唔會永遠都咁好似好直咁樣嘅。其實喺顯微鏡底下睇呢，佢就好似呢張錫紙咁。一開始係好直啦，好直嘅一開始就，但係當你不斷嘅切嘢嘅時候呢，咁其實個刀鋒呢，一啲呢就會歪咗去左邊啦，一啲呢就歪咗去右邊嘅。但係呢啲係好細嘅扭曲嚟嘅。咁但係試想下啦，當一個刀鋒扭曲咗嘅時候，你攞嚟切嘢，會唔會流暢呢？咁梗係唔會啦。大家試想，我哋可以將嗰個刀鋒全部拉翻直，成為一條直線嘅時候，切嘢係咪會流暢好多啊？呢個正呢就係磨刀棒嘅原理啦。好，咁而家到講下正確使用方法啦。咁呢，就先攞住啲磨刀棒啦。咁啲磨刀棒最少呢，要有本身把刀咁長啦，或者係長過佢，咁樣先會安全嘅。咁用一個覺得自己比較舒服嘅位置啦。咁我中意呢，就對住自己咁樣攞嘅，咁攞住把刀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喜歡擺個砧板度一樣得嘅，咁樣可能對有啲人嚟講咧會安全少少。咁由底部啦，刀嘅底部啦，至到刀尖啦，一下過慢慢咁樣落，咁為之一下，跟住反方向再做一下。咁我哋呢個力度咧同埋角度咧就最重要嘅，反而速度咧就完全冇關係嘅。咁好啦，咁頭先講到角度呢，究竟點樣揾個角度呢？一般德國系嘅廚刀啦，德國刀好似孖人牌啊、三叉牌嗰啲呢，個角度會大少少嘅，16至20度我哋叫做。但係日本嘅廚刀呢，佢就比較薄身啲，咁用嘅角度呢就會12至到16度嘅。咁點樣揾呢個角度呢？嗱，有個方法就係咁樣嘅。咁如果將你把刀打平啦，咁樣就叫做90度。咁如果我將佢一半嘅時候，就係45啦。再一半22.5，咁22.5再低少少咧就係20度啦，就係所謂德國刀嘅角度啦。
咁另一個方法係點樣呢？攞住支磨刀棒啦，咁護手嗰個位置呢，其實可以咁樣用嘅，拍落去其實係一個比較大少少嘅角度咧，你可以當佢做 reference， 咁就係一個大概20度嘅角度啦。咁每次落嗰陣時呢，個刀背掂住個護手先，咁你個角度呢就會準啦。咁去到刀尖嘅時候呢，因為把刀其實係彎向上嘅，所以你如果由頭到尾同一個角度呢，其實就唔係好啱嘅。去到尾呢，其實應該再拉高少少，咁去到刀尖呢，咁你嗰支磨刀棒先叫用得正確嘅。另一邊一樣啦，擺喺度，由底至到頂，去到刀尖位轉少少彎，咁樣落，咁樣就最好嘅。記得就係嗰個角度同埋力度啦。力度方面呢，其實就只要好輕力就得，就唔使好似啲人攞住個錘仔係咁敲落支磨刀棒咁，其實就唔啱嘅。輕輕力，兩邊一樣，咁短嘅都一樣啦，一樣啦。攞支長過佢嘅磨刀棒啦，由底部至到刀尖啦，亦都係咁樣。呢個動作其實唔使做好多下嘅啫，大概每邊4-5下呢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日常去maintain你把刀鋒利度嘅動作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攞張紙去試一試把刀嘅鋒利程度啦。攬一張紙啦。咁如果你磨完之後用磨刀棒削完之後呢，你又可以攞張紙試下。哦，一刀直落都 OK 嘅，咁你把刀就合格啦。但係如果中間有少少棘嘅呢，都冇棘喎，咁你把刀呢就好利啦。但係如果當有棘嘅時候呢，即係證明你把刀有啲位置呢係可能本身崩咗啊，或者係可能要削多幾下呢，佢先係完全直晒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換個位置，再示範一次點樣去做一個磨刀嘅動作，或者我哋叫空靈嘅動作。把刀嗱咁樣擺平咗呢，咁就冇角度啦，係嘛？咁我哋拉去20度，咁由個頂開始，由個底部開始，跟住刀尖啦，拉起多少少，咁樣落，咁為之一下啦。反方向一樣啦，同一個角度20度啦，落去到刀尖轉彎位嗰陣時咧，把刀向外少少，角度大啲，咁咧就會掂晒成個刀鋒啦。咁每邊去做，記得 cover 晒成把刀。咁每邊做幾下咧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到而家講下磨刀棒嘅好處啦，同埋佢有啲咩壞處或者有限制啦。咁磨刀棒呢係一個好快速嘅保養工具嚟嘅，尤其係好繁忙嘅廚房啦，啲師傅其實削幾下呢就可以令到佢把刀利翻嘅啦。咁如果適當地使用磨刀棒呢，其實可以延長佢刀鋒個鋒利度嘅。咁永遠都要記得啦，一把刀越利呢就一定越安全嘅，切嘢嗰陣時呢就唔會跣嘅。咁樣先係一把安全嘅刀嚟嘅。咁但係要講下佢其實磨刀棒好多壞處嘅，亦都正確嚟講，磨刀棒呢係唔可以攞嚟磨刀嘅。其實佢話純粹係攞嚟削直把刀嘅啫。因為佢每次攞走嘅物料呢，喺你把刀上面攞走嘅物料其實係好少嘅啫，係唔足以嚟磨刀嘅。咁而且呢，磨刀棒對於一啲鋼水比較硬淨嘅廚刀啦，好似啲大部分日本做嘅刀，好似用嘅鋼係例如 3G10啊，或者粉末鋼嗰啲呢，其實磨刀棒起嘅作用呢就非常之低，甚至咧係有害嘅。因為你諗下，一把好硬嘅刀冚落一把好硬嘅殼鐵嘅時候，其實硬碰硬好容易呢就會崩口㗎啦。因為日本嘅廚刀即係比較靚啲嘅廚刀啦，佢哋切嘢嗰陣時呢切得多呢，佢哋好少可話會話個刀鋒會歪埋一邊嘅，佢純粹係變鈍嘅。咁但係鈍嘅時候，你其實純粹靠磨刀棒係冇用嘅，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啦，佢攞走物料太少啦。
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話喂，用硬啲嘅磨刀棒咪得咯，冇錯，你可以用鑽石嘅磨刀棒，但係咁硬嘅時候，你再碰落一個硬嘅刀鋒，佢亦都係好容易崩嘅。即係雖然佢可以削走好多嘢，所以呢，其實磨刀棒一般唔會建議用喺啲太硬嘅廚刀身上咯。但係比較適合嘅就可能會係啲德國製造嘅刀啦，即係鋼水比較相比起日本刀會軟身少少嘅，咁就會容易啲用，就會咁其實係都幾夾嘅咁樣就。都有一個問題就係、喂，點解攞把刀喺磨刀棒上面削極都唔會利嘅咧？就算個角度啱晒咁樣，但係削，譬如每邊削10下都唔利嘅，冇分別嘅。就因為本身咧，你個刀鋒咧已經用得太鈍啦。磨刀棒喺一把咁鈍刀鋒嘅刀上面咧，其實就起唔到啲咩作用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要靠一嚿磨刀石，因為磨刀石佢喺你把刀上面攞咗嘅物料咧，係多過你喺磨刀棒上面好多倍嘅。咁所以咧就要靠磨刀石去整翻一個新嘅刀鋒出嚟啦。咁總括一下啦，咁其實磨刀棒咧，如果你用德國系嘅刀或者比較軟身少少嘅鋼嘅刀咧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適當咁用咧，可以延長個鋒利度好多嘅。咁如果你話叫我建議人哋買一支殼鐵啦，咁我如果一般嚟講買一支呢啲咧就好平嘅啫，普通碳鋼殼鐵，即係100蚊樓下咧都會買到㗎啦。大家想好少少咧，我會建議大家買呢個陶瓷嘅殼鐵啦。咁佢有好多 grit 數分嘅，咁市面上我記得有500至到3000都有嘅。咁 grit 數越高，做出嚟個刀鋒咧就會利少少嘅。咁而且陶瓷嘅硬度就高少少啦，咁會有效率啲咯。但係始終要記得磨刀棒始終有一日會起唔到作用嘅喺把刀上面，咁嘅時候呢，就一定要用翻嚿磨刀石。咁但係磨刀石點樣用呢？咁我哋就留翻下一個 video 先再講啦。